嘥少少時間咯。唔使㗎啦，點睇啊？唔關啦，到時咧我就陪你去邊啊？要去福田嗰度先得，福田嗰個福田醫院嗰邊，要去嗰度睇急診。你到時有咩事嘅？幾多個鐘？周皮美食城咧食我哋嘅米餃啊！大家食個米餃嘅時候，係咪覺得嗰啲餃子皮啊係咪好軟啊？係喎，特別厚，好厚好軟啊！點解咧？大家可能我哋右手邊咧就落嚟行樓梯嗰邊啦，我哋左手邊咧，大家可能如果行去會見到又係阿姐啊，係去猜嘅米粉㗎，唔使嚟猜嘅米粉㗎，係當場嗰啲皮啊，係當場自己猜嘅。所以有少少厚啲嘅嚇，而且咧係用嗰啲米粉啊，我哋平時食開啲米粉嚟做餃子皮嘅，當場猜嘅，所以我哋食起身嘅口感咧就可能有少少係咪有啲係厚啲啊？冇其他好似喺香港買啲咁軟熟啊，冇咁滑啊嘛，因為完全係原汁原味嗰啲米粉整嘅，而且我哋米粉咧好似我哋以前細個嘅時候啊，屋企將米粉攪完之後咧就咁拉落嗰啲煲數上都，我哋食起身都係相對鞋厚啲嘅，一樣啊！所以我哋係即整嘅，就係呢間嗰個周皮食府嘅特色小食啊！當場即係整嘅嗰個米餃，係叫做周皮米餃，係啦。咁樣我哋而家就食完我哋客家餸啦。我哋係啦，仲有剛才咧有幾位團友問我嗰碟魚啊係咩魚嚟㗎？有甜魚，有黃骨魚，有塘虱。好魚，係3個都估過啦，係3個都中，係都中，因為佢都有，佢係雜魚嘅，係撈埋嘅，因為我哋3個都估咗啦，因為每條魚咧，剛才講嗰啲魚啊，每條魚啊都唔大條嘅，都係細條，都大概係3隻手指咁上下咁大條嘅啫，係啦，我而且咧即係
大家見到堂室啊，有啲我哋呢邊講嘅我哋食開一般本地堂室比較多，有啲外地嗰種咧，我哋叫做埃及堂室。哇，係好似我大髀食啊，大髀真係好似我大髀咁肥嘅。嗰種堂室咧係仲唔好食嘅，嗰啲肉咧好咩嘢嘅。基本上咧，我哋喺呢邊咧唔食嗰種埃及堂室嘅，我哋食開咧都係嗰種本地嘅，就係3隻手指咁大啲㗎。我係咁樣咧，我哋而家就回程啊！我哋回程嘅車程咧，加埋上服務區，大概係4個鐘頭左右，先到深圳灣，後送福田嘅。咁早上嘅時候咧，有啲團友咧就同我哋周師傅講咗，喺深圳灣落啊，定係福田落？當然啦，嗰次臨時改都冇問題㗎，不過要同我講聲啊。如果深圳灣改福田，或者福田改深圳灣，到時要同我講下，好唔好？我哋由呢個車程咧，之前有加埋4個鐘啊，我計劃咧。就係大概1個鐘頭40分鐘左右咧，就上嗰個洗手間，即係嗰個服務區。喺服務區休息20分鐘，咁我哋就繼續出發返深圳嘅。咁由於我哋嘅車程基本上都係不如講啦，差唔多2個鐘頭一程啊。咁路上嘅時候咧，大家如果有咩需要嘅話，記得同我講。特別呢一程，大家剛食完飯，飲啲湯啦，仲飲啲茶或者飲啲飲料嘅。記住，如果有咩需要嘅話，記得同我講下。一樣啊，後邊你搞大聲啲啊，要大聲啲。係啦，到目前為止嚇，我哋永安旅遊嘅我哋大家參加韶關3日之旅咧，就正式結束㗎啦嚇。代表永安假期，永安旅遊咧，多謝大家嘅支持啊！非常之多謝大家配合，多謝晒大家嚇。我祝大家身體健康，係講真。咁我阿輝仔覺得我呢幾日都算 OK 下㗎啦，無論第一日嗰個幫大家協助去嗰個打車啦，同琴日幫大家影相啦，仲有中午仲剛剛帶大家去嗰個蘭花培訓園嗰度參觀，我個人覺得都 OK 下。係咁，我哋永安旅遊客仲有一個流程要走一走啊，就係嗰個服務費啊，係服務費講得好好聽，都有服務費。啊，講得好似就每位係有團友話啊，吹聲嚟嘅歌聲喎咩啊？吹聲歌嚟嘅，歌聲我驚嚇親大家，因為我把聲講下好沙，有少少沙，我驚嚇親大家。嗰個導遊服務費咧講得好好聽，每位就1日80蚊，我哋3日咧就240，就係導遊服務費嘅。其實咧全數上交嘅，等落團之後咧，如果財務未落班嘅話咧，我要將大家啲錢咧全部交翻晒公司嘅。咁大家咧到等咧就我一位就3日就240啦，2位就480嘅。咁大家到時咧，我等咧由後面嗰邊收翻起啊。咁大家到時同我講係第幾組就 OK 啦。到時我打剔嘅幾100邊個收邊位啊？咁大家如果對我阿輝仔服務 OK 嘅話，都可以俾啲獎勵，俾啲打賞我㗎嚇。我係冇乜問題，我人民幣港紙都冇問題嘅。